嗱，而家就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叫咩地方啊？Red Hawk 啊，HOOK Hawk 啊，呢架係舊嘅電車男啊，陽光普照，哇！今日5點幾都幾好太陽啊，幾猛啊！嗱，呢啲就係舊嘅工廠區，而家變咗住宅區定乜嘢？哇！變咗旅遊勝地咯，呢度條路軌嘅度，一陣間嚟呢度試下相先啦。呢個爛鐵印咗，俾人噴咗啲油喺度。以前入得去嘅，而家入唔到去咧。而家哇！呢張唔夠歪添喎，夠唔夠歪啊？哇！封咗，隻咩口罩喺度嘅？封咗。呢個爛車廂，哇！好猛太陽啊！都睇唔到嘅，屌！又入唔到去睇，唉，屌把撚咩係嘛？不過算數啦，就咁影下啦，好過冇啦。海邊呢啲紅磚其實都好特別嘅，紅磚係貨倉嚟㗎嘛，呢啲對住個海，唔好跌咗落去啊！好熱啊今日，影幅相先。